大家好，我係你嘅塔羅師 Chester。咁今個星期大眾占卜嘅問題係咧，你會吸引到啲咩類型嘅另一半啦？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幫大家洗一洗牌先啦。咁一陣我會抽出3張牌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分別為 A、B、C 啦，咁就揀一張你覺得最有感覺嘅牌就可以啦。好啦，好，咁我而家就準備抽出3張牌啦。咁準備第一張啦 ，A。咁就 B 啦，跟住就到 C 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諗好個問題，咁就揀一張最有感覺嘅牌就可以啦。好，俾晒俾大家，3、2、1，好啦，咁就 A 啦。A 嘅朋友，咁樣睇嚟咧，你會吸引到嘅咩類型嘅另一半咧？咁呢度就會講。你吸引嘅通常都係未必你最想要嘅嗰個另一半，係啦，幾得意嘅，係你冇預期到嘅，係啦。咁其實但係你都未必真係會真正想要到嘅另一半嚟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到 B 嘅朋友啦，B 嘅朋友，通常咧會遇到一個都會係 trouble maker 咁嘅伴侶出嚟啦，製造幾多麻煩俾你嘅，都幾傷神嘅，幾傷腦筋嘅，有時都係啦。咁但係都 OK 嘅，會有雨過天晴嘅，係啦。咁到 C 嘅朋友啦，C 嘅朋友，你會吸引到邊類型嘅另一半咧？呢度就會話啦，會吸引到一啲比較多心嘅、多疑嘅，會諗嘢諗好多嘅，疑心病都幾重下嘅朋友啦。咁呢度咧就會可以建議翻啦。如果真係遇到嘅，咁俾翻多啲安全感對方啦，咁就會 OK 啲噶啦，冇咁多疑心出現噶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就係今個星期大眾占卜嘅時間啦。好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去 like 同 share 啦。咁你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。下個禮拜見，拜拜。